大家好，又係B仔。咁今日我哋要介紹嘅就係，咁我琴日就去咗呢一個灣仔合和酒店嘅車仔展啦。咁就係最尾一日去嘅。咁呢個就係我琴日入場嘅時候要帶住嗰個手環啦。僅限當日使用，我淨係可以喺23號用呢個。咁買完呢一張車仔展嘅飛咧，就可以自由由12點自由出入去到夜晚8點啦。咁就都買咗唔少嘢嘅。咁第一條片咧就介紹呢架 HK2先，俾大家睇下佢個盒先啊。咁呢度有微影標誌，咁下邊有個微影鐳射標誌啊。呢度 HK2 Skywalk 天際漫遊，跟住有嚿雲咁樣，跟住佢呢個係咩？卡牌應該係，係咯，都係 HK2啊，九巴遊香港。咁盒尾有去青馬大橋嗰個圖案啦，日落嘅，應該係日落嘅，日落咯應該係。我見啲顏色係紅紅地色嘅，應該係。我今日拆出嚟。咁佢架車就包咗一張卡嘅，HK203。咁02係邊架？之前馬年係01。馬年嗰張，係咯，馬年呢張係01。咁02係邊架？應該係 HK1嗰架，但係佢 HK1都未出，係出 HK2咩料？佢出咗03先喎。係咯，九巴遊香港都係特起咁樣。HK2 係咯，都有佢個青馬大橋嘅圖案。咁就拆出嚟俾大家睇下。咁包咗個倒後鏡，咁我都係唔裝嘅。咁部車又出咗嚟啦。個車轆就係順嘅，俾大家睇下佢車頭先。咁佢路線就係 HK2 天際漫遊，車牌係 TK4304。咁佢車體度都擺咗唔少，佢呢個都擺咗幾多呢個宣傳喺度。擺咗2張，有去 HK2 嗰啲宣傳。HK2 九巴遊香港啦，咁又寫咗。歪咗定點啊？個扶手，整歪咗應該，傾向左邊。同埋佢係咪包過咗？水貼包過龍喎，佢包埋喺車頭。咁佢右邊又冇嘢喎。應該純粹係黐大嗰塊水貼定點？咁俾大家睇下左邊先。咁就係 HK2嘅九巴遊香港。紀龍大廈喺度，喺個角落頭位。都唔係幾顯眼喎，擺喺啲咁嘅位。我反而覺得呢個 HK2比較單調啲。就咁正式咁樣，即係初初睇佢嗰個宣傳嗰張相，即係推出呢架 HK2嘅時候，即係新路線開通嗰陣時啊，跟住架車嘅相全架都白色嘅，我唔知係我留意唔到呢啲圖案定點啊？好單調喎，我哋覺得佢隻色，好少公仔，唔似得 HK1嗰一架。咁右邊車就有多啲圖案啦，有呢個青馬大橋。跟住都係啲雲啦，天際漫遊，呼應翻去天際漫遊。咁有太陽啦，有車尾都有天際漫遊，都係 HK2 九巴遊香港，有青馬大橋啊。咁印咗請讓巴士喺度啊。咁架巴士都有嘅，而家又要印多樣嘢落去，又整多啲成本啦。咁入邊同之前一樣都係應該係荷80M 應該，整晒啲立體扶手咁樣，架車都重咗唔少。扶手全部都立體。俾大家睇下車頂，都係 HK2 九巴遊香港，度度都印咗呢一個喺度，係 WiFi 嗰個，跟住有塊膠。模仿塊玻璃。咁俾大家睇下車底先，
黑色車底。咁攞之前嗰兩架，架車係咪傾向左邊？係咯，斜咗落去喎架車，唔知係咯裝得尾咗嘅車底，都唔理人哋咁啲。攞之前嗰兩架過嚟，我攞依架水鬼，仲有馬連巴士。我今日又出咗呢3架啦，暫時唔知幾時出埋 HK1啦。跟住仲有嗰幾隻色啊，嗰個咩熱狗色又出一架啦，跟住白板色又出一架啦，城市脈搏色又出一架，金巴又出一架。哇！黐線，係咯，預咗要買到5架嘅，出呢一個開篷系列賺到大把錢。咁多款圖案，咁多款呢個車身圖案，跟住又出咁多架。係咯，如果唔係出一架馬連，如果唔係馬連巴士係開篷嘅話，咁佢都唔會出啦，應該成本問題。咁3架打直俾你睇下，車頭。好打車，咁反而今次個盒咧，隻色咧喺個藍色，咁同水怪好搞啲似。一對比埋個盒啦咁，對比埋個盒幾襯咯，呢兩個擺埋一齊，係一隻色幾似樣。咁今次嘅九巴 HK2 開篷巴士嘅介紹就係到呢度啦。鍾意呢段片記得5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